好耐冇拍片啦，歡迎翻嚟收睇今集。咁今集咧最主要目的咧就係咧，我想知道啊呢部 Java Neo 嘅 Carbon 碳纖版咧落地咗3個月之後咧，經唔經得起呢個時間同埋重量嘅考驗啊？咁如果你揾我做呢個單車測試員咧，我諗我測試唔到，因為我工作忙啦，成日要跑數啦，去做嘢啦，即係可能1個月先出得1次車啦。咁但係 Marco 又唔同啦 ，Marco 咧佢個禮拜都出車嘅，而且佢噸位十足啦。嗱，唔係話你肥啊，話你大隻啫嚇。揾佢做測試員咧就啱嘅。我想知道啲究竟車上面嘅關節咧會唔會有虛位啊，就嚟散啊咁樣。一陣間我哋要再去摸下，再去搖下，睇下有冇啲唔正常鬆散嘅跡象。Marco 兄部車咧都用咗一排啦，你覺得部車點咧 ？OK 喎，部車冇乜事，幾好踩嘅呢。今集唔使扮日本人啦，今集唔係喜劇嚟㗎。係，今集我哋咧都係一個純粹用家角度啦，唔使扮日本人。見到部車有啲位都唔同咗樣啦，都知道你一定係中意刺激經濟咧，係升級咗啲某啲部位啦。陣間再欣賞下你升級咗啲咩嘢先。但係咧，而家我最想知道就係嗰幾個關節，睇下佢有冇鬆動虛位。部車係咪啊？如果關節有虛位鬆動，車架設計幾好冇用。OK 喎，真係完全係零虛位喎，唔係部車都係咁噶啦。我試過其他牌子啦，唔講啦，費事一陣又惹起啲法律責任啦嚇。其他牌子嘅車係有機會有虛位嘅，真係犀利喎！而家 Java 好，我諗3個月啦，你每個禮拜出1次啦2次車，試都試夠啊！我諗你都好有資格答呢個問題。你覺得呢部車10分滿分，你覺得值幾多分？9.5啊，我覺得值。9.5，我俾9到9.5之間啦嚇。如果我試踩完之後，剛性咧，我都係覺得一定唔係8㗎，係9啦，因為真係好實淨啊！你覺得係咪9咧？剛性？剛性係非常好嘅，真係唔錯。同埋佢而家轉咗張比較舒服嘅座椅之後，真係行車好似真係坐緊 Benz 咁樣，係咪？係啊，非常舒服。超舒服啊！真係。咁至於有人話喂，嗰個 BB 位後咗丁屎咁多幾厘米喎，哇！會唔會行車嘅時候隻腳好唔慣啊，好唔舒服啊？嗱，好老實講，我哋兩個你踩嘅時候，你唔會刻意諗呢個問題，根本就唔係話有啲咩好令人覺得好大分別嘅嘢咯。碳纖碟片，但係嗰個呢塊碟冇換過係嘛？成塊換咗哦。係啊，我以為你加一嚿碳纖喺中間。兩個關節咧，我哋 check 咗係冇事。但係咧，我比較想知道咧，佢嗰啲螺絲位做得夠唔夠實？唔係粒螺絲擰得夠唔夠實，係嗰個方向鎖定嗰4粒螺絲係 hold 唔 hold 到嗰個扭力？哇，冇鬆過喎，同開箱嘅時候係一樣嘅緊度，你想加力都加唔到嘅。OK 啊，俾個 good 啊 Java。好啦，咁今集咧就到呢度先啦，因為咧3個月咧話長唔長話短唔短啦，我哋想喺1年之後咧再睇睇部車嘅關節嘅狀況，就係咁。多謝收睇，拜拜。都係一個比較少少無關痛癢嘅挑剔啦。Java 大家都知係一個內地國產嘅品牌啦，你冇必要。即係我覺得最好唔好印意大利國旗落去咯。嗱，我知可能有意大利嘅設計師參與其中，但係而家你換個角度啊，而家我整一架香港品牌嘅單車，我請一個韓國設計師，我會唔會印韓國國旗上去啊？唔會啊嘛，9唔搭8係咪先？
好彩係 Brompton，好彩係 Brompton。